哇哦，太誇張啦！20幾種山野野果，現場手工製作，海鮮現撈現煮，夠新鮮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專門啊，我係獨角獸 SUTF 小分隊嘅獨食。今日我哋要去食一間喺龍崗大雲天地嘅火鍋店。呢間火鍋店咧主打係川渝重慶火鍋底料，但佢融合咗雲南嘅山野鮮果風味，屬於係雲貴川複合菜系，酸酸辣辣，特別適合喺夏天食，好開胃。真係講起都想流口水啊！依家即刻帶大家去試下，走！平時週末嘅話咧，佢係會排晒大隊噶。依家係3點半，係未需要排隊嘅。哇哦！佢呢度有180度嘅湖景，一邊欣賞湖景，一邊打邊爐，幾正！依家我哋用手機掃碼線上點單，肯定要試佢呢個鴛鴦鍋。嚟嘅招牌就係雲南燕中嘅野果，同埋傳統重慶紅湯。噔噔噔噔，依家上齊菜啦！為大家介紹下我哋今日點咗啲咩菜品，有好新鮮嘅帶子、蝦滑、繡球菌、聖子、打邊爐必備嘅牛肉、吊龍啦、五花子啦、柿餅，仲有好大一隻嘅生蠔啊、千層肚、毛肚、甲魚。試一試呢個湯底，哇！酸爽開胃。佢呢隻酸咧係嗰啲好天然嘅酸，唔係醋精嗰種酸，唔會話酸到乸胃嗰種。佢呢個湯底真係好飲啊！等唔切啦，快啲掉啲嘢落去淥先啦。